这刹那，不小心。黎瑞恩呢日举行新碟签唱会，吸引咗唔少 fans 到场支持。呢次新碟除咗喺香港录音之外，仲去埋外国录添。系啊，今次去咗台湾同埋泰国啦，咁香港就一定有啦。泰国简直系寓公在于娱乐啦。阿仔又冇去录，因为咧佢就比较宅男啲嘅。咁佢話你去做嘢，我唔搞住你啊！咁都 OK 嘅，因為其實如果佢喺度咧，我又有啲掛心咁啊。小欣子同孫耀威最近就再玩翻 roller， 咁多年冇玩，感覺如何啊？都係啊，因為啊孫耀威佢要表演啊嘛，喺演唱會度，咁佢啊冇乜換伴啦，即係喺呢一科嗰度，即係 roller 嗰度咁啊。喂，小欣，你係咪又踩翻 roller 一齊踩啊？咁啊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踩翻撞，哇，咁梗係有啲驚啦，大佬而家年紀大啦嘛，好驚跌噶嘛，咁其實都跌過一兩次啦，咁但係唔理啦，咁啊照玩啦，咁但係大家睇到我哋玩得咁開心，即係佢哋都引埋佢哋啲唔識嘅一齊玩。